大家早晨啊，我係少平啊，好耐冇同大家一齊畫畫咯喎，今日咧又同大家一齊畫下禪繞畫啦。咁如果你哋有紙同筆咧，就可以一齊準備。咁我哋首先咧就都係喺四個角嗰度咧就點一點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係將嗰幾點咧就連起嚟，細細力得㗎喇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唔使太正宗嘅，喺側少少啦。咁我哋咧就畫一個圓圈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用返呢個針筆先，跟返呢個，係畫一個圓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喺裏邊都係畫返條邊啦，咁樣加多一個邊喺裏邊。咁跟住我哋喺個圓圈中間嗰度畫啲波波喎，有大細嘅波波啦，隨意就將佢填滿咗呢個中間位。有大有細，隨意得㗎喇。咁我哋就填滿咗中間嗰個圓圈先。大約咁啦，畫兩個圈，跟住中間咧，我用啲波波填滿咗佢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畫一啲彎曲嘅線咧，將佢伸展開去嘅，隨意嚇。譬如我喺呢度畫一啲彎嘅線，我哋就唔好穿出嗰條邊啦。我哋咪畫咗一個四方框嘅，就可以唔使穿出去嘅。隨意畫一啲紋，好似太陽咁放射一啲線啦，隨意，咁樣咯。咁我哋就畫咗一啲咁嘅紋伸展出去啦。咁我哋就畫雙線啦。咁就每一條咧喺個邊都同佢加一條線嚇，油油地啦。跟翻呢個，跟翻嗰條線嗰個弧度啦，咁啊做一條雙線出嚟嘅效果，應該唔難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就做一條雙線嘅效果啦。OK，咁我哋做晒個雙線之後咧，咁我哋其實就將佢分咗好多格出嚟喎，係咪？咁我哋睇下先，
我哋咧就每一格咧就可以畫一啲你哋自己曾經學過嘅圖形啦，又得，咁啊全部畫晒同一款圖案又得。咁今日就好，我同你哋畫一個好簡單，就試咗呢個先啦嚇，都係畫呢個波波嘅。咁我哋由個中心嗰度就畫，我而家畫呢一個位先嚇。咁我都淨係畫波波嘅啫。我哋一路係淨係畫一個單一嘅波波，即係咁樣圈住出啦。咁我就話，我見呢度譬如呢個位闊喎，咁我可以呢個波波咧就畫大啲啦，即係呢個弧度可以畫大啲。咁呢啲虛位咧，我哋可以填咗顏色佢啦。啲邊位可以上返少少色嘅。咁呢個，咁我就唔畫個底部啦，我就當唔畫出呢個邊框，有得去呢度冇咗啦，就唔需要畫埋落去啦。咁我哋好，咁啊，我哋做咗一格咯喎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到隔離，我隔一格啦，隔一格我都係做返呢個圖案啦。如果呢度彎彎地出去，我可以又跟返嗰個弧度出去。咁呢度又係啦，咁就唔畫晒啦。得唔得啊？個原理都係唔好畫出去嗰個邊框嗰度啦。好，我哋試下隔開咁畫，睇下可唔可以先。應該呢個單數咧，應該可能唔得嘅。係啦，咁又係。咁樣，OK，好啦，呢格畫埋佢啦。
呢個可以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度間唔開咧，我可以畫另外一啲圖案啦。咁樣呢兩個，我就而家呢邊咧，呢一格咧就畫咩咧？好，我哋畫一個好似一個旋風咁樣捲出嚟，順住個勢啊，呢度捲咗一個圈出嚟。OK，咁我哋呢度可以就整一條線啦，彎彎地，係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畫一啲熟悉嘅圖案啦。譬如我由喺呢度伸展開去畫一個，呢個應該大家都好熟悉㗎喇。咁呢度咧就畫返條線出嚟嘅。好，我哋畫咗一個，跟住我哋繼續連落去，加多一個咯喎。而家係我哋亦都係喺中間畫一條線嚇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可以咁樣假設佢係未完成嘅，即係我哋唔畫出去個邊嗰度嘅，咁就好加條咁樣線畀佢啦，係啦。咁譬如呢個位如果多咗，你想畫一啲嘢落去，唔想畫空框框咗，亦都可以做返類似頭先呢一個圖案咯，嚇，做返一個咁樣又得，或者你將佢畫波波啊，點樣都 OK 嘅，咁就隨意加啦。咁呢啲虛位咧，我就係啦，咁我當真係畫波波啦，將呢度填咗色佢。我哋個虛位就畫咗一個波波，咁呢個都可以啦。畫一粒細粒啲又得，填密晒佢都可以嘅，隨你哋喜歡。譬如呢啲位太細啦，咁我又唔想加波波，咪填密佢咯，隨你哋自己喜歡咯。咁呢一格我哋都完成咗咯喎，好，我哋繼續練習下呢個咯。如果呢邊咁樣彎，我哋都可以順住呢個彎，又係去畫一個咁樣嘅形嘅。咁我哋又係可以咁樣咯。順應邊邊都冇所謂嘅。我哋又當佢喺呢度，唔好畫出嚟。咁呢個位如果佢呢度咁闊咧，我哋又可以加個，唔一定加一粒，你加兩粒波波都可以嘅。三粒兩頭。其實係好隨意嘅創作嘅嘢，你諗到乜嘢就畫落去。
呢個位我又加一粒啦。OK，咁呢邊我都加咗咯喎。好啦，呢度我又可以轉下第二隻款啦。大家有冇啲咩方向呢？我哋可以畫就咁畫線條啦，不如我哋畫一啲咁樣嘅弧形線啦。係真係好簡單，諗到咩嘢就畫咩嘢啦。咁呢邊打對面我都用返呢一個啦，都用返弧形線啦。或者你鍾意畫格仔啊又得，點畫都 OK 嘅。我哋放慢。OK，咁我哋兩邊咧都做咗一個橫線，係因為我哋頭先咧分出嚟咧唔係雙數，如果雙數咧就可以就咁隔開卡啦卡啦咁樣圖形又得，咁而家隨你哋自己變化咯，係啦。咁呢邊我就都係畫埋呢一個啦，畫埋頭先嗰個弧形。又係啦，我哋旋一旋張紙，我哋又畫返呢一個圖形啦，一路加落去。假設佢伸咗出去啦，咁我呢度都係一條線。OK，好啦，呢個位我哋填晒啦。呢個我可以加返一粒波波。呢個都加粒。係啦，呢度都係啦。OK 咯喎，咁我哋其實大致幅畫咧就已經完成咗噶啦。我哋用返咁樣睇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就加啲陰影落去咯喎，而家開始。咁我哋攞返鉛筆出嚟啦。我哋首先喺呢個圓圈嘅外圍掃咗
放咗啲陰影落去先。裏邊都可以少少嘅條邊。跟住我哋每一格嘅呢個位咧，我哋都掃一啲，加返啲落去。Okay. 好。嗱，出邊嗰個框咧，我哋都掃下佢嘅。我哋用鉛筆掃返呢一個框邊。好，我哋就攞個你哋用棉花棒或者如果有呢個紙擦筆咧，都可以將佢攞嚟掃返開嗰啲鉛筆痕嘅。係，我哋掃返開啲陰影先嚇。跟住我哋喺個邊嗰度都掃返啦。Okay. 好，大致嘅陰影就掃咗咁樣先啦。咁我哋咧，啲波波咧，呢幾格嘅大波波嗰啲咧，我哋都做一個陰影俾佢啊。由呢個開始先啦。我哋沿住呢度做一個咁樣，用鉛筆掃咗咁樣，有一個弧度，
我下一個咧就再係咁樣啦。做一個咁樣嘅陰影，得嘛？嚇，就係呢個。咁我哋就將佢掃開佢啦。支筆咧又係咁樣掃，用咁樣揸，係啦，將佢掃淡佢，掃翻化開少少。OK，做咗一個咁樣嘅效果出嚟啦，得嘛？好，另外嗰幾邊都係咁樣做咯喎。Okay. OK，睇到畫咗嗰個效果啦，係咪啊？嗰個立體嘅效果。OK，係啦。咁我想加返深啲呢個橫間呢一格嗰個位先。有時如果你覺得佢唔夠嗰個效果，可以再加深嘅，即係又唔使話一次落筆就落到咁深色，慢慢加多紅嘅。OK 啦，咁我哋今日嘅禪繞畫咧就畫完咯喎，咁大家返去多啲練習啦。咁希望你哋鍾意今次呢個效果啦，做出嚟個陰影，我覺得都可以嘛。好，大家返去多多練習，
下次見啦，拜拜。